上星期咧喺我嘅住所樓下咧見到鄰居麥太拎住2大袋米啊，咁啊啱啱到咗我哋大門前邊準備撳門鐘啊，咁我二話不說咧就即刻幫佢咧開門，咁啊大家言談之間咧講起食米經啊，咁啊麥太話屋企人咧一直都食緊白米，咁雖然成日聽人講話糙米比較健康，咁但係其實佢自己都搞唔清楚呢個係真唔係真喎。咁啊，其實白米同糙米之間營養價值有咩分別咧？啊，基於口感方面咧，最後咧佢都係決定咧係食白米喎。咁啊，其實糙米未經加工打磨啦，保留住呢個即係穀糠嘅部分啦。除咗本身有豐富嘅碳水化合物，咁啊糙米亦都有少量嘅蛋白質、脂肪酸、維他命 B 群同埋豐富嘅礦物質。咁啊，精製白米咧，其實就係除掉咗個米糠啦，同埋胚芽嘅部分啊，咁剩低胚乳，咁所以含有營養嘅部分咧，都係碳水化合物，即係澱粉質啦啊，咁所以營養密度咧係唔係咁高嘅。用營養學嘅觀點睇咧，糙米保存咗最完整嘅稻米營養成分啦，可以稱得上係渾身係寶嚟嘅。嗱，佢含有豐富嘅鋅、銅同埋鐵質。咁啊，對於身體組血咧係好有益處嘅，而鈣、鎂同埋 B 群咧亦都有助鬆弛神經舒解失眠嘅好處咯。糙米嘅有機酪咧能夠平衡血糖水平，調控尿酸。仲有佢嘅非水溶性纖維咧，更加係白米嘅2倍，可以幫助咧保持腸道暢通啦，掃走毒素同埋改善水腫、舒解便秘嘅好處。食慣白米嘅你咧，可能咧難於一下子咧轉食糙米飯嘅，咁可以不妨咧將糙米、白米混合煲住啦，咁等習慣咗之後咧，先至增加糙米嘅份量都 OK 嘅。咁對於口感嘅問題咧，有家長可能擔心小朋友咧未必會接受啦。我會建議咧可以先做一啲小食，例如糙米飯團。首先將糙米同埋白米洗乾淨，浸2個小時，然後將糙米、白米同埋提子乾咧倒入電飯煲裏邊啦，加入適量嘅水同埋2茶匙嘅橄欖油。咁最後咧喺蒸好嘅糙米飯裏邊咧，加入1茶匙嘅糖調味啦，同埋粟米粒。跟住咧就拌勻之後咧，搓成3角形嘅飯團。咁再用紫菜包住就 OK 㗎啦。咁聽晚咧不妨又試下整咯喎。